歡迎大家翻到嚟 Excel 教室 VBA 入門嘅第5堂，我係胡 Sir。今堂呢將會係我哋一個好重要嘅時刻，因為呢我哋將會一齊去寫我哋第一段 code。咁當然啦，由零開始去寫一段 code 出嚟呢，唔係咁容易嘅。咁所以呢，我會同大家一齊去學下嗰個編碼嘅語法係點樣啦，即係好似學下 grammar 啊，學下點樣去寫嗰個語法嘅。咁當然之後呢，我仲會示範一下每一行每一條 line 呢，究竟去做啲乜嘢先，等大家知道咗成段 code 呢嗰個 logic 嗰個思路係點樣。咁之後呢，我就會逐行逐行咁樣呢去同大家一齊去寫我哋今日嘅 code 噶啦，唔需要去擔心嘅，我哋將會慢慢一步一步咁樣做。OK， 大家一齊開翻我哋個界面先。咁如果大家上一堂記得嘅話呢，左邊呢就會擺我哋嗰個 Excel 啦，右邊呢就係我哋個 VBA 嘅界面嚟嘅。咁大家開咗先，然之後呢跟住我一齊去做。咁喺我哋個練習檔嗰度呢，就會有4個 tab 啦，其實同上一堂都係一樣嘅。咁我哋就有個 original data， 我哋個目標呢就係要做一個 macro， 將個 original data 可以變成 end product 咁樣嘅。嗱，咁大家仲會見到中間有一個叫做 backup 嘅 tab，同埋一個叫 backup test 嘅。其實上一堂咧我都講過啦，就係我哋唔會喺 original data 嗰度去 test 我哋嘅 code 嘅，因為咧如果你做錯咗，你係冇得 undo 嘅，咁所以好有可能就會成個 data 冇晒咯。所以大家習慣就係要 create 一個 backup 嘅 tab 啦，另外再 create 多個 copy， 咁再喺個 copy 上邊去 run 咯，而唔會影響到原本嗰啲 data 嘅。咁今日咧我哋會有個新嘅嘗試。就係唔再用 macro recorder， 我哋將會由零開始，逐隻字咁樣打入去寫我哋自己嘅 code 嘅。咁當然第一個 exercise 梗係會簡單啲啦。咁你會見到咧 original data 咧就係冇 heading 嘅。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做一個 macro， 就首先就係加一個新嘅 row 喺頂嗰度，然之後咧就會填翻嗰啲 heading 啦。咁然之後咧就會將個 heading 嗰一行咧煲咗佢，粗體咗佢嘅。而右邊咧，其實我已經寫咗個 code 噶啦，咁呢個就係我哋嘅答案嚟嘅。咁我哋首先會去逐行逐行睇，解釋咗當中嗰啲語法、嗰啲 grammar 先。然之後咧，我哋將會開一個新嘅 module， 咁我哋就喺上邊好似默書咁樣默翻呢啲字出嚟嘅。咁呢度咧，我會慢慢咁去講下 VBA 嗰個語法。嗰個 grammar 係點樣先？咁我希望咧目標就係透過一啲例子咧，咁俾大家去睇多啲、見多啲，咁去慢慢攞到中間嗰個 concept 嘅。咁大家咧望一望我哋畫面右手邊呢個 code，咁你會見到第一句咧，佢就係話 row one dot insert。咁呢個嘅意思就係話，我喺第一行嗰度咧就會 insert 一個新嘅 row 落去嘅。如果大家記得我第一堂講過嘅話咧，VBA 係一個 object-oriented programming， 所以咧一定係用個 object 嚟行先嘅。咁喺呢一行咧，嗰個 object 就係 row one 啦。咁喺 VBA 入邊咧 ，object 其實可以係好多唔同嘅嘢啦。咁呢度都講唔晒咁多，不過有啲比較常見嘅就包括可能係例如 sheet 啊，即係邊一張 worksheet 啦，邊一個 table， 邊一個 chart。咁又或者我哋今次嘅練習咧，會比較常見嘅就係可能會係邊一個 range 啦，又或者邊一個 column， 邊一個 row， 甚至乎邊一個 cell 咧，咁呢啲都可以係一個 object 嚟嘅。咁入完個 object 之後咧，你一係咧就入一個 method 喺後邊，一係咧你就入一個 property 喺後邊。喺我哋個 script 嘅第一行咧，呢個咧就係一個 method 啦。你會見到 row one dot insert。insert 咧係 method 嘅其中一種，咁呢一啲咧就係我哋一啲常用啦，有部分都已經用過嘅一啲 method 嚟嘅，例如可能係 autofit， 我哋上一堂有用過嘅，咁 count 啦，咁去數下有幾多張 worksheet， 唔知大家記唔記得 select 啊、insert 啊等等呢一啲咧，都係我哋好常用嘅一啲 method 嚟嘅。而除咗 method 之外咧，咁我哋都可以加一個 property 喺後邊嘅。咁例如我哋見到第二行 value 咧就係一個 property 嚟嘅。咁其他 property 嘅例子咧，包括可能我哋之前有用到，譬如 font dot name， 即係我哋上一堂轉字體嗰陣時啦，又或者可能 font size，
又或者咧陣間我哋都會用到嘅，咁我哋就 font bold， 即係將佢轉做粗體，又或者咧可能可以轉下啲顏色，咁等等都可以嘅。咁你可能想像 property 就可能係一個 adjective 咁樣啦，即係可能話呢一樣嘢係黃色，呢一樣嘢係粗體，呢一個 size 係幾大等等咁樣。而一個 method 咧，咁可能就會一個動詞，一個 verb， 譬如我哋會插入一啲嘢 insert 一啲嘢，又或者數下一啲嘢，又或者可能將佢調校大細 auto fit， 咁呢啲咧都係一個動作嚟嘅，係咪？即係一個動詞嚟嘅。咁所以咧，一個 statement， 一個 VBA 嘅 statement 咧，我哋就要去 include 一個嘅 object 先啦，然之後咧就有一個 dot， 然之後就係一個譬如一個 method， 咁呢個其中一種嘅 statement 啦。另外一種嘅 statement 可能就係一個 object dot， 跟住之後咧就擺個 property 喺後邊。咁呢個 property 係啲乜嘢啊？等於啲乜嘢咁樣？咁呢個咧就又係另外一種嘅 statement。咁而家咧，我哋就會好快咁樣睇一睇每一個 statement 佢究竟係做啲乜嘢嘅。咁而家我哋會睇住呢個答案啦，咁去解釋翻佢嘅思路係點樣啦，佢嘅做法係點樣。咁陣間咧，我哋就唔睇呢個答案，要你一行一行咁樣寫翻出嚟噶啦。咁其實咧頭先好多都介紹過噶啦，不過咧因為今次係第一次同大家一齊去寫 code， 咁所以就我都氹氣啲，再去每一行咁樣解釋一下。譬如第一行咧，我哋做咩咧？嗱 ，row one dot insert， 咁好明顯就係會話第一行嗰度我哋會入一個新嘅 row 落去嘅。咁咧為咗俾大家更加容易去跟到呢個 macro 嗰個思路係點樣咧，咁我而家咧就去到 backup table 呢度咧就。嗱，我哋第一個動作係喺 row one 呢度 insert 啊嘛，係咪？咁我哋就跟住佢一齊做啦，手動咁樣。咁跟住第二行啦，佢就話 range A1 dot value 等於 name 喎。咁即係話咧，佢會將嗱我哋嘅 object 係咩咧 ？object 就係 A1 呢個格仔係咪？呢個 cell A1 呢個格仔。咁跟住佢俾咗個 property 我哋喎 ，property 就係個 value。即係話咧，將入邊嘅內容咧就會變成我哋個 name 啦，即係變成 name。咁即係話咧，呢個 macro 佢就會將 name 呢一個 value 咧入咗落去 A1 嘅呢個格仔喺度。嗱，咁我哋好快咁繼續睇落去啦。咁跟住第三行咧，佢就 range B1 dot value 等於 department。咁亦都即係話，我哋會喺將 B1 呢一個格仔呢度咧個內容咧就變成department。咁跟住我哋好快啦，嗱 C1 咧佢就個 dot value 就會變成 status。咁即係話咧會將 C1 呢個格仔入邊嘅內容變成 status 啦。如此類推，嗱跟住之後就會將 D1 變成 phone。咁跟住咧就會將 E1 咧變成 entry date。咁跟住最後咧就會將個 F1 變成 ID number。咁跟住啦，我哋去到最後一個部分咧，就會見到佢話 row one dot font dot bold 等於 true 啦。咁呢一句咧，嗱個 object 係乜嘢咧 ？object 就係 row one 啦，即係成個 row one 咧都係個 object 嚟嘅。OK， 咁跟住佢俾咗個 property 我哋喎，個 property 就係嗰個字體，即係嗰個 font dot bold， 即係佢粗唔粗體，字體粗唔粗體咧？呢個就係個 property 啦。咁佢就會將呢個 property 要個變成 true， 亦都即係話佢要粗體啦，係咪？咁即係話咧呢一行其實要做啲咩咧？就係話佢會將 row one 呢度咧變晒佢做粗體嘅。咁跟住最後啦，佢就多一句，佢就話 range A1 dot select。咁嗰個 object 係咩咧 ？object 就會係 A1 嘅呢一個範圍啦，呢個格仔。咁跟住咧佢就話 dot select。即係話會選擇佢嘅，咁呢佢係個 method 嚟嘅。咁喺呢度都講多少少啦。好多時咧，我哋寫完 macro 咧，到最後一句咧，都會幫佢去揀翻一個格仔，通常都會揀翻 A1 嘅，咁就整齊啲啦。即係做完一樣嘢之後咧，將嗰個選擇就上翻去最頂嗰度。咁純粹係一個整齊少少或者一個有手尾少少嘅一個做法嚟嘅啫，呢個咧基本上冇乜太大嘅影響嘅，但係我哋多數咧都會咁樣去做埋嘅。咁如無意外咧，呢一個 macro
做出嚟嗰個製成品就會係咁嘅樣，即係好似 end product 呢個咁樣啦，係咪？咁我哋試一試係咪啦？我哋首先 delete 翻頭先我哋呢一個 tab 先，咁跟住咧我哋又再 create 一個 copy。嗱，記住啊，我哋唔好喺個 original data 嗰度 run， 我哋咧就要做個 backup 俾佢，跟住再做到個 backup test 俾佢。咁跟住咧，我哋就試一試頭先我哋寫呢一個 macro 係咪真係做到嗰個效果咯？我哋而家撳一撳佢，嗱，你會見到同我哋頭先嗰個預測一樣啦。咁我哋會做到真係好似 end product 咁呢個格式出嚟啦。咁呢個咁重要嘅時刻咧，終於嚟到啦，就係我哋將會由零開始，一隻字一隻字咁樣去寫我哋嘅第一條 code 嘅。咁我相信咧，大家已經開咗 Excel 啦，咁個界面咧都已經設定到好似我而家咁樣噶啦。咁就跟住我一齊去做。咁咧，我哋而家咧就一齊去到 VBA 個界面嗰度，撳 Insert， 然之後咧 Insert 一個新嘅 module 出嚟。OK， 咁呢個 module 咧就會乜都冇，一個空白嘅。咁頭先個答案咧就會喺 module one 啦。如果你 double click module one， 就會見到頭先個答案嘅。不過我哋唔好睇頭先個答案。OK， 我哋嘗試用自己嘅理解啦，咁就去好似默書咁樣默翻頭先嗰啲嘢出嚟。咁我哋而家一齊 double click 個 module two。我哋喺呢度開始，咁大家跟住我一齊去做啦。咁我哋而家開咗 module two 之後咧，呢個係一個空白嘅界面嚟嘅。咁咧就撳 insert， 咁我哋 insert 一個新嘅 procedure 俾佢 ，OK， 一個 new procedure。咁我哋撳落去，咁之後佢就會要你入翻個名啦。咁我哋俾個名呢個 macro 啊，我哋叫佢做譬如 adding header 咁樣 ，OK。咁跟住咧，佢仲會問你究竟你係想做一個 sub procedure， 定係因為可能有個 function 一個 property。呢兩個咧暫時唔講咁多住，之後咧我哋嘅堂係會學到嘅。不過大家而家咧就揀咗 sub 先，即係 sub procedure。咁你亦都會揀就係究竟係 public 定係 private 啦。public 咧基本上就係我哋會用到嘅 ，OK， 咁就係喺其他嘅地方又好，又或者你喺其他嘅 macro 咧都可以用到呢一個 macro 嘅。咁遲啲我哋會講多啲，而家暫時唔講太多住。總之而家咧嗰個 procedure type 就係一個 sub procedure，OK， 咁然之後個 scope 咧就係個 public 嚟嘅。咁跟住我哋撳 OK。咁跟住我哋入第一行啦。如果大家記得嘅話咧，我哋第一個動作要做咧，就係響嗰個 first row， 即係最頂嗰度加一個新嘅一行俾佢嘅。咁所以我哋而家跟住我一齊打嗱 rows， 跟住之後咧，我哋就係第一行係咪？咁跟住咧，我哋就 object 打咗喺度啦。我哋個 object 打咗喺度 ，OK。咁跟住我哋撳一個點。咁跟住我哋就撳 insert， 咁呢個就係佢嘅 method 嚟噶啦。咁所以呢一行咧，成個 statement 就完成咗，一個完整嘅 statement 完成咗啦。有佢嘅 object， 咁跟住一點，跟住之後咧就個 method 喺度完咗。我哋撳 enter。我上一堂都講到啦，我哋咧係可以加一啲 comment 俾佢嘅，咁就叫 commenting out， 咁就係加一個 apostrophe 喺前面。咁之後咧就可以俾啲 look 自己，咁等大家等自己知道究竟呢一句咁係講緊啲乜嘢啦，即係以防你將來唔記得咗，又或者你想容易啲去睇，咁我哋可以加啲 looks 俾佢嘅 ，OK？ 咁呢個咧我哋就叫做 insert a new row 咁樣。咁跟住我哋繼續啦，我哋就落嚟下邊呢一度。我哋下一個系列嘅動作咧，想做啲咩咧？咁我哋而家已經有個 new row 喺度咯。嗱，我哋一係咁樣啦，我哋喺寫嘅期間咧，我哋就同時之間喺左手邊一齊手動咁樣做翻啲動作出嚟，等自己可以更加容易知道咗而家嗰個 spreadsheet 變到咩樣啊。OK， 咁我哋而家就加翻個 new row 先。咁我哋下一個系列嘅動作咧，就係想喺呢啲格仔嗰度咧加啲 heading 俾佢，記唔記得？咁所以咧，我哋就俾個 comment out 自己先啦。咁我哋就而家咧就係 adding heading，OK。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下一個系列會做嘅嘢。咁我哋就俾個 comment out 自己，俾個 look 自己喺度去提翻自己嘅。
咁跟住啦，我哋就會逐個逐個咁樣加翻落去嘅啲 heading。咁我哋就會去到 A1 嗰個格仔嗰度啦，咁就加個 name 喺度。咁所以咧，我哋跟住嗰一句係乜嘢咧？就係啦 ，range。咁跟住咧個 range 係 A1 啦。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 object 啦。咁即係話 A1 呢個格仔就係我哋嘅 object 啦。咁之後我哋會俾個 property 佢嘅。咁佢嘅 property 就係佢個內容，佢嘅 value 係咪？我哋希望咧將 A1 嘅格仔嘅 value 咧變成 name 係咪？咁我哋嘅一個 statement 又完成咗啦。我哋有我哋嘅 object 喺度啦，跟住有佢個 property，個 property 變成咩樣啊？即係變成 name 咁樣。咁嘅成個 statement 完成啦。我哋咁 enter 呢一行完咗。嗱，咁為咗大家容易啲去跟咧，咁我哋都手動咁樣去將頭先嗰個動作擺埋落去啦。OK。咁我哋而家做完 A1 啦，即係做完 name 呢個 heading 啦。咁跟住我哋就會去到 B1 呢度，咁就加埋個 department 落去嘅。咁大家跟住我一齊打啦。咁我哋而家咧其實可以抄翻上一行嘅。咁嗱，我哋 range， 咁跟住咧就 B1， 咁佢嘅 value 就係咧 department。咁呢個 statement 又完成啦。我哋嘅 object，OK， 我哋嘅 object 就係 range B1， 即係 B1 嗰個格仔啦。咁嗰個 property 就係佢嘅 value， 咁佢會變成咩啊？就會變成個 department 啦。OK， 咁 enter。咁我哋啱啱嗰個動作咧，就會將 department 呢個內容咧就加咗喺 B1 呢度嘅。OK，咁我哋又繼續啦。其實咧，通常咧，我自己咧都好懶嘅，通常都會 copy and paste 嘅。不過因為今次係一個練習嘅關係咧，我想大家跟住我一齊做，去熟習翻嗰啲 language 咁樣。咁我哋都係逐隻字逐隻字打啦。但係應該咧，你喺下堂開始咧就會見到我係用翻 copy and paste， 就唔會真係逐隻字去打噶啦。咁但係而家咧，我希望大家同我一齊練習一下啦。咁我哋而家就會將 C1 個格仔變成 status 嘅。OK。完咗啦，嗱 object 就係個 C1 格仔，跟住 dot value， 咁就將佢變成 status， 成個 statement 完整咗，咁 enter 完成咗。嗱，咁啱啱嗰個動作做啲咩啊？就係會將 status 擺喺 C1 呢度，咁我哋咧喺左邊有手動咁樣去加翻呢個動作落嚟，咁方便大家去知道發生緊咩事嘅。嗱，咁跟住好快啦，我哋又會去到 D1 嗰度咧擺個 phone 落去嘅。跟住我一齊打 D1， 跟住咧佢嘅 value 就會等於 phone， 咁完咗呢個 statement， 咁 enter， 咁呢個動作咧就會將 phone 呢個字咧就擺向 D1 呢度嘅。嗱，咁跟住我哋又繼續咯，我哋 range E1 dot value， 咁我哋咧今次column E 咧就係個 entry date 嚟嘅。OK， 咁我哋就將嗱個 object 就係 E1 啦，E1 呢個 range 啦，佢嘅 property 就係 value， 將佢變成 entry date， 成個 statement 完成，咁 enter。咁佢呢個動作咧就會將呢個 entry date 咧就擺咗喺 E1 呢個位啦。好，我哋最後啦，咁咧就係 range。咁就會係個 F1 嚟嘅，咁咧就將嗰個 value， 佢呢個咧就係佢個 ID number， 嗰個 object 就係 range F1 啦，即係 F1 嗰個格仔 ，property 就係 value， 將佢變成 ID， 成個 statement 完成，咁 enter， 咁呢個動作咧就會將 ID number呢個嘅內容咧就變咗響 F1 嗰度噶啦。咁喺度講多少少啦，就你可能覺得話啲 coding language 都幾複雜喎，有咁多我背唔晒，點算啊？其實唔係太過需要擔心呢一樣嘢嘅，因為你唔係真係而家翻學默書啊嘛，係咪？咁你做嘢嘅時候好多時咧都會開翻之前嗰啲 file 嚟睇翻。譬如舉個例子，你下一次唔知道點樣改個
嗰個格仔嘅 value， 咁你咪開翻呢個 file 來嚟睇翻你自己寫過嘅嘢，咁睇翻自己嘅 notes 啊，又或者開翻我而家呢個 video 你再睇翻，咁你好快咧就會 pick up 翻嗰個language 係點樣噶啦。調翻轉啦，我反而覺得咧喺你學 VBA 嘅過程咧，最重要係乜嘢咧？就係最重要係你理解到中間嗰啲 language 係點樣，即係話你睇到呢一句嘅時候，你能夠知道佢個動作係做緊啲乜嘢，佢個 logic 係點樣，呢一個先係最重要。當然我哋之後會再講更多啦，但係譬如咧之後嘅 coding 有啲係譬如用到 if statement 啊，用到with statement 啊等等，咁就會複雜好多噶啦。咁所以咧去即係逐行逐行去理解到，然後跟到成個思路咧，呢一個技巧先係最重要，而唔係話真係要記晒所有嘅 code 啊，記晒所有嘅成個 library 擺晒喺自己嘅腦入邊啊。呢個反而唔係最重要咯，我覺得。咁我哋又翻入正題先啦，咁我哋就繼續做落去咯。咁我哋下一個系列嘅動作係做啲咩呢？就係想將第一行呢，即係嗰啲 heading 呢，全部變晒做粗體嘛，係咪？咁我哋俾個 comment out 佢自己先，咁呢就係叫做譬如 turning bold 咁樣啦。咁你見到佢變咗綠色字啦，即係話呢個係一個 comment out，因為佢有個 apostrophe 喺前邊嘅。嗱，咁其實呢一句呢就好簡單嘅啫，咁就第一句。咁咧就係將第一行啦 ，OK， 咁就將佢嘅 font dot bold， 咁就變成 true。咁頭先都講過啦，咁就係因為咧，嗰個 object 係乜嘢咧？個 object 就係第一行啦 ，row one。咁個 property 就係 font dot bold 啦，即係個字體粗唔粗體咧？呢個就係佢個 property。咁佢就會將佢變成 true。即係將佢 bold 呢一樣嘢咧，粗唔粗體就變成一樣要做嘅嘢，即係話佢會將佢變成粗體啦。基本上就係咁呢一行咧，就會將個第一行啦，即係嗰個 row one， 將佢個字體咧就變成粗體。咁我哋喺左邊咧就同時之間做翻，等大家容易啲去跟嘅。咁最後啦，最後一個系列嘅動作係做咩咧？就係我哋將會咧翻去開始嗰個 cell 嗰度嘅，即係 A1。咁就 returning to starting point 咁樣啦。我哋俾個 comment out 自己，而入邊咧嗰個 statement 都好簡單嘅啫。咁我哋就同之前一樣啦 ，range 係咪？因為我哋而家咧就係想揀翻 A1 嗰個格仔啊嘛。咁我哋咧就個 object 就俾個 range A1 佢 ，OK？range A1 就係嗰個 object。咁跟住咧佢個 method 係咩咧？個 method 就係其實就係 select 嘅啫，揀一揀佢。咁我哋撳 enter， 咁呢一個咧就會係我哋最後一個系列嘅動作。佢會做啲咩咧？就會喺A1 呢個格仔度撳一撳佢，揀咗佢咁樣咯。咁基本上咧，我哋成個 code 咧就完成咗啦。咁我哋又 check 一 check 佢先啦，即係一本書一定要有個封面、封底，有冇全部完整嘅嘢喺度啊？咁全部齊晒咧，咁呢個 code 就完成，我哋就可以 test 佢噶啦。咁我哋而家咧完成咗我哋個 code 啦，咁我哋去 test 下佢先啦。咁我哋就delete 翻頭先呢個 tape 先，呢個 backup test 呢個 ，OK。咁跟住咧，我哋又再 create 個 copy 咯，由頭做起。咁跟住咧就將呢個 copy 出嚟嘅一個 data 咧，就改翻個名俾翻佢先啦。跟住之後咧，我哋就去 run 我哋個 sub procedure， 睇下個效果係點樣。咁我哋喺 test 呢一個 code 之前咧，不如我哋喺呢度俾少少儀式感我哋大家。咁就係因為咧呢一個 code 就係我哋第一次由零開始一步一步寫出嚟嘅 code， 亦都係你第一次寫出嚟嘅 code 嚟嘅。咁所以咧，話呢個儀式好緊要啊！呢個 moment， 我哋咧撳呢個掣就會證明到你啱啱寫嗰個 code 係啱定係唔啱。你完成咗你第一個 code 未㗎啦？咁我哋撳㗎咯喎，我哋去到 VBA 嘅界面有個 play 咁樣嘅掣嘅 run sub，咁我哋將我哋 cursor 放響個 code 嘅一開始呢個位，咁跟住咧就撳呢個 run sub 呢個掣一撳，咁如果咧你能夠做到好似咁樣嘅效果，加到一啲 heading 落去，咁你就成功咗啦。如果唔成功唔緊要，我哋再睇翻之前嗰我哋回帶睇翻之前嗰個 video。咁睇下咧，你做漏咗邊度，又或者有冇啲打錯字咁樣，唔緊要，再試過就得噶啦。咁今日咧，
我哋就寫咗我哋第一條 code， 恭喜大家！我哋今日咧仲學到一啲比較 basic 嘅一啲 language， 咁去寫咗一個比較 basic 嘅 code 嘅。其實咧去做同一個動作咧係可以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去寫出嚟嘅。咁我哋下一堂咧就會學下其他嘅 variation。咁跟住咧我哋仲會學多幾個新嘅動作啦，同埋學下點樣去改個顏色，即係改個 property 啦。咁之後咧我哋就會寫一個比較複雜少少嘅 code 嘅。咁今日我哋嘅時間咧又差唔多啦。咁麻煩撳翻個 like 同埋撳翻個訂閱，希望將來嘅影片咧都繼續幫助到大家。我哋下一堂再見，拜拜。